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Nick。今日呢個 vlog 咧，我係煲一個中藥係 for 食呢個止咳嘅，即係喉嚨痕啊，夜晚喉嚨痕啊，半夜咳啊嗰啲啊咁樣樣嘅。我呢個中藥係好有效嘅，係之前十幾年前啊，係一個我嘅顧客，佢介紹我煲，所以我覺得好好用又食到唔錯啦。呢、個一劑兩劑咁樣翻煲一劑，再煲一劑就好咗，即係屬於係對於嗰啲咳啊、喉嚨痕啊、咳啊、肺藥啊嗰啲啊，佢哋煲嚟飲係 OK 噶啦。因為呢個 vlog 咧係順便拍一個影片，我希望可以幫到有需要嘅人。因為我就唔係嗰啲咩 YouTuber 啊嗰啲拍嚟愛 view 啊愛賺錢嗰啲嘢。希望睇到呢個影片嘅人，即係你亦都有咳嘅，咁啱有需要到你可以攞嚟煲。好簡單嘅三樣嘢啫，就係黑棗、甘草同埋黨參。以前喺藥材鋪執咧，叫佢執咧係大概5、6蚊到一包一個份量啦，就3碗水煲滾咗，轉細火去，再慢慢煲剩一碗水咁樣嚟飲，跟住飲開個口，仲可以再翻煲一擺。但而家嘅2024年嘅藥材行情咧，就應該5、6蚊係買唔到噶啦，就大概要10蚊到15蚊個份量啦。你叫藥材鋪去幫你哋執。呢三樣嘢黑棗、甘草同埋黨參。就 OK，唔係講咁多先，我哋去廚房開始煲。OK，準備一個煲啦，呢個就係甘草、黑棗同埋黨參。OK，水我哋到時攞個大碗嚟裝倒落去就開始煲。黑棗係食嗰啲滋潤嘅，至於黨參就係嗰啲補氣啊、補腎啊咁樣。甘草就係最主要嘅，係有含住食啊，都有止痕嘅功能噶啦，就呢三樣嘢啫，好簡單。OK，一個大碗嘅水倒落去，就慢慢大火滾開，轉細火。OK，轉3碗水煲成1碗水嘅時候就係適量噶啦，到時候我哋再睇。OK，而家就直頭大火俾佢滾咗先，水滾咗我哋就轉翻細火去。呢個中藥咧比較針對性嗰個夜晚黑咳啊，喉嚨好痕，有時唔係你想咳出嚟，因為你痕。第一我哋唔可以吹住個冷氣啦，呢度包住嚟瞓覺啊，或者點樣樣。喉嚨痕嗰邊咧，你就咁樣咳就會咳傷呢度咯。我不妨試下啦。OK，搞掂。剩翻嘅仲可以再煲多一輪嘅，放水再翻煲。That's all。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。如果有咩唔明嘅，可以喺下邊留言 comment。下個 vlog 見啦，拜拜。